你好，八仙飯店，唔該，我想要一籠你哋嘅招牌叉燒包，仲要一份麻辣燙。你哋嘅叉燒包味道都唔錯，就係俾多啲肉就好啦。哦，好嘅，靚女，冇問題。巴拉巴巴巴，外賣到啦！哇，咁大一份嘅，恭喜你啊！你係今日第44位顧客，加量唔加價喎。咁好食，幾多錢啊？10蚊雞得啦。嗱，俾你。係咧，今日天氣凍，麻辣燙做咗辣咗少少。如果你覺得辣嘅話，就飲可樂啦。呢支可樂都係送嘅喎。好啦，知啦，真係口水多過茶啊你。你唔覺得呢個老闆講嘢好奇怪嘅咩？係有少少啦。啲肉唔使錢啊，俾咁多嘅？係咯，以前我食過，啲肉仲薄過張紙啊。唔好理佢，我哋食啦。可能係換咗個老細，都幾好食喎。以後我哋多啲幫襯佢先得。喂，老婆，我落班啦，今晚食咩啊？一係就點琴晚嗰份麻辣燙啦。得，麻辣燙到啦。哇，嚟得咁快嘅？係啊，琴日查車啊嘛，我部電雞差啲俾阿 Sir 捉住咗。仲係10蚊雞啊？你一個人喺屋企啊？啊，唔係，我老公喺廁所屙緊屎啊。又唔見佢鞋嘅？對鞋梗係放喺鞋櫃噶啦。係咁先啦，呢個老細真係奇怪嘅啫。喂，開下門啊！你支可樂仲未攞啊？開下門啦！我唔要啦，你快啲走啦！唔得噶，你出嚟攞下啦！我都話咗唔要咯。你再唔走，我報警噶啦！老公喺邊度？仲要10分鐘到屋企。老公，我好驚啊！你點啊？我唔係點咗麻辣燙咩？佢問我係咪一個人喺屋企，叫我打開門攞支可樂，我好驚啊！聽我嘅，喺屋企等我，千祈唔好開門啊！走咗啦！點算啊？再唔走，我報警噶啦！喂，110啊，救命啊！你乜水啊？我問你係乜水啊？我送外賣噶咯，送完你仲唔走？個客賴咗支可樂，我依家俾佢啊！你係賊仔係咪？吓？走咗啦？點解佢猛咁拍你門？我都唔知啊！佢問我係咪一個人喺屋企，跟住就猛咁拍我門啦！唔該晒你啊！你哋報警真係話個男嘅見你一個人喺屋企，想令你圖謀不軌係咪？係啊！當時我一個人真係好驚啊！收到，我哋依家就去佢間店調查下。如果佢再嚟，請立即聯繫我哋。今次真係險過剃頭，真係要好好感謝下隔籬屋嘅哥哥。以後你都係唔好一個人喺屋企點外賣啦，你要等埋我翻嚟，咁我倒咗佢咯，我哋俾個錢噶喎，食得唔好嘥啊嘛，你唔食我食，你睇放咗幾多肉啊？我食飽啦，味道真係唔錯啊！邊個啊？派出所噶，你哋拉到人啦？未有喎。其實我哋嚟係想問你啲嘢噶，佢哋店入邊嘅麻辣燙你哋食咗未？食咗啦，冇事啊。攞條友其實有個殺人犯，佢殺咗上一任老細一家8口，自己做咗老細仲送外賣，咩嘛？即係話佢送外賣，然之後上門殺人啊？估計冇殺到，因為店入邊已經有一家8口啦。佢削啲肉做成叉燒包，仲有麻辣燙，所以放啲肉特別多，生意都幾好噶。總之，我哋依家全力通緝緊佢，喺未拉到兇手之前，請大家一定要小心。咁你啱啱食嘅係咩？